聽唔聽到好似有啲狗仔喺度叫咁嘅？魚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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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收唔到。魚爸，魚爸，坐低先。魚爸，你醒翻啦？我幫你 call 白車噶啦。唔使咁麻煩啦，係嘛？小事啫。唔係啊，魚爸，入醫院 check 好啲啊。係咯。哦，咁唔該你哋嚇，唔該你，唔該。我攞張凳俾你坐下。哦，點係啊？我扶你啊。哦，唔該。小心啲啊。醫生，坐低先。我隻狗咧？可能頭先我踢暈入嚟嗰陣時，佢乘機鼠咗出去啦。啊，係嘛？欣彤啊，我諗咗啲嘢啊。乜嘢啊？殺長姚個兇手就等於魚伯嗰隻狗咁，根本就冇離開過現場，直至到有人破門入屋，佢先揾到機會離開。蔣瑤唔係自殺嘅咩？你睇住魚伯啊，我要翻差館。小心啊！得啦，你可唔可以將案發當日發現蔣瑤屍體嘅過程再講一次？喺嗰日晏晝，阿何小姐嚟揾蔣小姐，話上到嚟拍極門都冇人應，咁咪落去管理處揾我咯，叫我揾埋條士啤士上嚟開門。點不知我上到嚟開門嗰陣時間，先發現嗰道門係反鎖咗嘅。咁啊何小姐就叫我揾啲嘢嚟撬開道門。咁我撬開咗道門之後，一入到嚟就發現咗阿蔣小姐掛咗喺上邊啦。咁跟住咧？跟住阿何小姐就叫我去報案，咁我咪落去管理處打電話報案咯。咁即係話，你落去管理處打電話嘅時候，呢度就剩翻何小姐一個人。係啊。咁由你落去打電話到翻上嚟嘅時候，總共用咗幾耐時間？大概5分鐘到啦。唔該晒。好，我走先啦。1-2分鐘已經足夠做好多嘢。你認為蔣怡唔係自殺，係同 Erica 有關？冇錯。但係呢度明明係一個密室嚟嘅喎，道門就喺裏邊反鎖嘅，個兇手點樣走呢？如果 Erica 同兇手夾埋咧？你嘅意思係話個兇手根本冇離開過呢一度，係佢反鎖道門，然之後 Erica 再利用個看更來報案嗰2-3分鐘時間裏邊，將個兇手放翻出去，拆穿咗，只不過係一字咁淺，其實就係變相嘅掩眼法。大家全部都係我哋推測嘅啫喎，佢可以死口唔認㗎。而家仲未係拆穿佢嘅時候，睇下把手足刮刮到其他嘅證據，先至採取行動都未遲。我聽過你。張 Sir，你估得冇錯 ，Erica 同蔣瑤果然有路。我哋落個機班問過啦，好多人都見過 Erica 同埋蔣瑤喺埋一齊，佢哋落親去咧都好煙韌嘅，攬頭攬頸坐馬角飲嘢，好少人騷熟。咁即係可以肯定蔣瑤嘅 lover 就係 Erica 啦。而殺人嘅動機好明顯，就係方崇業咧逼蔣瑤結婚，而 Erica 咧就心有不甘，於是夾埋殺死方崇業。但係後嚟點解 Erica 又要殺死蔣瑤嘅？咁好簡單啫，可能佢知道警方開始懷疑蔣瑤，咪索性殺埋佢滅口咯。咁即係佢唔係真心中意蔣瑤？如果唔係，又點會殺得落手啊？嗱，既然 Erica 有同謀，咁好可能 Erica 同呢個同謀先有真感情。會唔會又係女同志咧？不如我去問下念情，睇下起唔起到 Erica 嘅底。小心啲啊，唔好打錯驚蛇。唔好意思啊。做咩啫先？頭先個嫻姐，我懷疑佢係陸國基嘅老婆啊！我見過陸國基啲舊相㗎，有見過嫻姐喺天橋底探佢嘅。嫻姐係嘛？唔好意思啊，我係差人，我想知道你係咪陸國基嘅老婆？我見過你探陸國基嘅。係，我係佢老婆。不過我一路都以為佢死咗，直到我睇到雜誌，先至知佢在生。咁我咪睇佢咯。你哋已經相認翻啊？你搞錯啦！我冇諗住同佢一齊㗎。我同佢分開咗咁耐，我習慣咗一個人生活㗎啦。一個人？你哋應該有個仔㗎喎。我仔喺5歲嗰時已經死咗㗎啦。當初如果唔係佢抌低我哋兩母子唔理，我仔點會救唔翻呢？我對佢一啲感情都冇㗎啦。你哋唔好再喺我面前提起佢。估唔到嗰個女人就係陸國基嘅老婆。照咁睇嚟，好有可能就係佢寫信嘅雜誌寫喺度告密。
咦？會唔會連殺人嗰個都係佢？佢就係 Erica 嘅同謀啊！嚇，佢係 Erica lover，老唔老啲啊？喂，又話六角基有個仔嘅。咪住，我記得莎莎嘅嫲嫲曾經講過，佢話嫻姐個仔成日寫信翻嚟俾佢嘅喎。勇哥，我諗我要揾阿莎莎嘅嫲嫲問清楚先得。點解嫻姐要講大話咧？無啦啦就自己個仔死都有嘅。或者嗰個係五翼仔啩，咪當生小過霸就咯。亦有可能佢喺度保護緊自己嘅仔。你話我嫲嫲見到嫻姐燒晒啲信嘅？嗰啲信啊，肯定係佢個仔寄俾佢嘅。如果嫻姐個仔仲未死，佢而家應該有幾大？六角基失蹤嗰年，佢個仔5歲，而家過咗23年，照計應該28歲。今年28歲，喺英國讀書。究竟嫻姐個仔係邊一個呢？ Erica 出咗事，佢俾人用刀拮傷啊！而家送咗醫院急救。捉唔捉到個兇手？捉到，兇手唔會又係女人係嘛？就係嗰個嫻姐。方崇業係我殺嘅。當初我以為方崇業偷咗我老公啲寶石，逼死我老公，所以我決心同佢報仇。後來我識咗 Erica， 知道佢係方崇業嘅得力助手，我就買通佢幫我殺方崇業。點知蔣瑤知道咗呢件事，於是我就連佢都殺埋。點解你又要殺埋 Erica？ 嗰日喺齋堂，我為咗避開你哋，無意中聽到你講起 Erica， 知道你哋對佢有啲懷疑。我為咗自保，於是就跟蹤佢，喺佢出門口嘅時候，就將佢殺咗嚟滅口。你話你同 Erica 係同謀，咁你哋點樣殺死方崇業㗎？我叫 Erica 約方崇業去蔣瑤嘅工作室，睺佢唔覺意將佢勒死，然之後倒入石膏帽度運咗去非洲。咁你哋又係點樣殺死蔣瑤？咪又勒死佢咯，跟住將佢吊喺橫梁上邊，做到佢好似畏罪自殺咁。跟住我就離開工作室啦。你係幾時離開工作室㗎？我殺咗佢咪走咯。嫻姐，你話你殺咗佢之後就走啊？咁你點樣將個工作室佈置成一個密室咁樣？係 Erica 安排㗎，我唔知㗎。總之而家我俾你拉到係我唔好彩，你唔好問我咁多嘢啦，咩都係我做㗎。你哋覺唔覺得嫻姐嘅口供有啲問題啊？有好大問題添，又點樣佈局、點樣殺人，佢全部都講到唔清唔楚，但係偏偏全部都攬晒上身。我諗呢個世界上，除咗自己阿媽之外，冇人會咁偉大。你意思係話佢而家幫佢個仔頂緊罪？咁嫻姐嘅仔究竟係邊個？張 Sir，Mr. Luke 覆返電話嚟啊！點啊，勇哥？原來 Mr. Luke 佢根本就唔知道邊個叫做 Erica。佢嚟香港嗰陣時，亦都冇住過富寧酒店。咁你即係話 Erica 由頭到尾所講嘅都係大話？咁嗰日喺富寧酒店出現嘅 Mr. Luke，咪即係第幾人扮嘅？仲有 Mr. Luke 佢話今次嘅行程好保密，佢嚟香港只係見過幾次喺英國教嘅呢兩個學生，一個就係方念晴，一個就係趙景成。哦，原來佢哋兩個係英國留學翻嚟嘅。靚妹啊，你知唔知趙景成今年幾多歲？我聽念晴講，今年應該28歲。勇哥，嫻姐個仔今年又28歲，又喺英國住過，咁唔通趙景成就係嫻姐個仔？唔該晒。醫生話 Erica 仲未到過危險時期，唔知幾時先至醒返。係咧，所以話千祈唔好睇小啲女人，啲女人斬起人上嚟，分分鐘仲忙過啲男人嘅。趙景成隨時都會嚟，我哋今晚輪流喺度守住。阿松，我同佢帶兩個伙計逐條從頭手下，睇有冇特別嘅動靜。而就靚妹，你喺度守住 Erica 個門口，一有咩動靜即刻通知我哋。Yes sir。我想去買杯嘢飲。哦，唔使等我去啊！你飲啲咩啊？唔使啦，我自己去啊。師母，莎莎。哦，你嚟探嫲嫲，嫲嫲做手術做成點啊？好成功，醫生話佢可以隨時出院㗎啦。你點會喺度㗎？哦，我哋而家 on duty， 師兄喺上邊。哦，我一陣間上去揾佢啊，我探嫲嫲先。OK， 拜拜。趙景成。
講咁多廢話，掟把槍過嚟，掟把槍過嚟啊！趙景成，你放咗莎莎先至講。你唔好再講咁多嘢，再講俾我殺咗佢！我要見 Eric， 帶我見 Eric！ 趙景成，你冷靜啲，有事慢慢講。副隊長，你聽唔聽？我要見 Eric， 唔好傷佢兩個。你帶我見佢最後一面，我自然會自首，放咗佢兩個先。得，你唔帶我見佢，我是但殺一件，你坐我身邊嘅。第一個。收緊個副隊長啊！唔好殺我，唔好殺我，莎莎你冷靜啲啊！趙景成，你牽涉住個對佢冇好處㗎，既然係咁，我就殺你個仔！咪住！我先帶你見 Eric， 但係放咗莎莎先，千祈唔好傷害佢。勇哥，全部散開！帶我見 Eric。趙景成，你而家涉嫌謀殺中國籍男子方崇業同中國籍女子蔣瑤，已經正式拘捕你。係，成件事由頭到尾都係我策劃同主使，係我處心積慮要殺方崇業。嗰陣時，我一心諗住要為阿爸報仇。由我懂事開始，我哋一家就係窮。你知唔知啊？阿爸阿媽每次都為咗寶石嘅事嗌交。餓死我哋兩仔啦！你知安樂啊？一嘈嘢嘈煩唔煩啲㗎？你肚餓嘅留一啖去暖下肚啦！啲寶石明明係你嘅，你快啲去問食坊去攞翻啦！攞唔翻，你以後都唔好翻嚟！唔翻咪唔翻咯，女人真係煩啊！估唔到阿爸真係冇再翻嚟。阿嫂，如果我冇追住國基，佢根本就唔會跌落崖。對唔住阿嫂，如果我可以幫你嘅話，你即管出聲。你唔使喺我面前假慈悲啊！係你搶走啲珠寶，係你害死阿基嘅。成仔，你認住呢個衰人，係佢害死你阿爸，你係殺人兇手。阿爸死咗之後，我哋嘅生活更加艱難。阿媽冇辦法之下，唯有將我送咗俾人養。我跟養父母去到英。小曼提出要同我分手，我好痛苦，我真係接受唔到。係，我知仲好愛我，仲好中意我，係咪？我中意嘅始終都係男人，你明唔明啫？你唔好再煩住我啦！冇可能，我離開我，我求你，唔好小曼，你冇離開我，我求你，你做咩啊？冇做咩啊？我開我啦！呢個發現對我哋好有利，我哋開始部署點樣利用蔣瑤借刀殺人。方崇業已經懷疑我哋嘅關係，咁我點算好啊？殺死佢！你講咩話？我哋冇得揀噶啦，唔係佢死就係我哋死。
到底你想唔想同我喺埋一齊㗎？唔通你想成世俾佢要挾？你忍受得到做一個男人嘅老婆咩？你唔好再講啦！阿瑤啊，為咗我哋幸福，我哋一定要行呢一步㗎。阿瑤，我已經諗咗㗎啦，喺 party 嗰日落手。一切都依照我嘅計劃順利咁進行。蔣瑤車走咗方崇業，我就直接去酒店。蔣瑤用藉口將方崇業掹咗翻去工作室。你有咩咁急，趕住翻去攞？我攞啲嘢，好快得嘅。你坐下先。Erica 殺咗方崇業，就返公司製造不在場嘅證據。去到酒店，佢話俾接待員知約咗 Mr. Luke， 叫接待員幫佢通傳，同時刻意令到大堂職員對佢留低印象。之前一日，我已經用 Mr. Luke 嘅名義喺酒店 book 咗間房。Erica 殺咗方崇業，準2點嚟同我會合。我哋咁做係為咗以防萬一。製造 Erica 嘅時間證人，然之後 Erica 再返去蔣瑤嘅工作室。點啊？條屍已經封入石膏池入邊。處理好方崇業條屍之後，再扮成方崇業返方家。爹哋同蔣瑤返嚟啦！我哋專登俾念晴同思龍見到假嘅方崇業，等佢哋做目擊證人。然之後 Erica 就進行第2步計劃。到咗約定嘅時間，我就專登帶埋念晴同思龍嚟敲門。玩錯咗，爹哋咧？阿爸去咗邊啊？事實嗰陣，方崇業已經死咗，當然唔會喺房裏面出現。當我哋去揾方崇業嘅時候 ，Erica 就走翻出嚟，混入班下裏邊。我哋故意做到方崇業好似喺屋企裏邊人間蒸發。等到第2日 ，Erica 再扮成方崇業喺懸崖出現，就製造方崇業畏罪自殺嘅假象。